好似行翻頭先嗰條路好啲喎。3、2、1，遊戲開始。冇啊！呢邊冇嘢㗎。行啦，二飛哥，呢邊啦，二飛哥。開呢隻門出去㗎喎。屌，仔度打我啦！仔啊！屌！我同佢會掟沙彈死咗啊！咩啊？我會掟沙彈死咗啊！你幫我執翻啦，肥仔唔陣間。啊，執到執啦！各位，打連發咁刺激㗎，你哋講，犀利啊！嚇？book 場唔知嘅咩？book 場唔知嘅咩？嚇！你 book 場唔知咩？我唔知喎，你問 book 場嗰個喎。知啊。你唔知喎，你都唔知喎，我哋規矩寫連發就連發嘅喎。嚇！book 場嗰個應該通知咗嘅喎。你問翻話事嗰個喎，應該真係要接受。今日先至翻工。唔清楚喎，你問翻話事嗰啲喎。屌！我掟3個蛋過去。唔係我嘅呢個，對面掟過嚟炸鳩我嗰個。我有貼紙嘅。你食咗啊頭先？係啊。我食咗啊，但係你都食咗。我行出去佢就話掉，行去，我一掉就飛咗過嚟啦。